點解80% 嘅財富就掌喺20% 嘅人手上呢？唔通佢哋個個都係打緊過千萬年薪？梗係唔係啦。你哋細細個咧有冇聽過一句說話？工字不出頭啊！我細細個咧都聽啲大人成日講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好多人都知道咧，打工咧係唔可以賺到大錢嘅。而嗰20% 之所以咁有錢咧，咁梗係唔係個個都係富 N 代啦。佢哋咧其實個個都識得咧用金錢或者系統去搵錢。咁佢哋咧先至能夠用有限嘅時間咧，令到佢哋嘅收益最大化。所以咧，時間嘅運用咧就起到好關鍵嘅作用啦。如果大家只係得 part time 嘅時間去爭取收入，咁時間就係大家需要投資嘅一部分啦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好好運用啦。大家都想搵多啲噶嘛。咁講到時間同賺錢嘅關係咧，我就需要同大家咧講一講一本書啦。呢本書咧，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嘅，其實係《富爸爸窮爸爸》啦。相信好多人咧都有機會聽過啦，或者睇過呢本書，我就唔喺度說書啦。不過咧，書裏邊提到咧有一個叫做財富4象限嘅關係啦，其實係一個幾清晰嘅方法咧，可以令到大家咧可以為唔同賺錢嘅方法咧去分類嘅。當中咧最主要咧分兩大範疇嘅，第一就係主動嘅方法啦，分別咧就係有 E 打工仔嘅方法啦，同埋 S 自僱做老闆 self-employed 嘅方法。咁呢兩種方法咧，佢哋稱之為主動嘅方法啦，就係用時間嚟到換金錢嘅。咁另外兩種方法咧，作者咧就會講話係一啲比較被動啲嘅方法啦，包括係做投資者 investor 啦，或者係企業家 business owner。佢哋呢兩種人咧，都係用系統去搵錢嘅，咁同自僱人士係唔同嘅吓。咁今日咧就不如同大家分析下喺唔同嘅象限底下咧，有啲咩賺錢方法，等大家可以客觀咁對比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不如分享下用時間換金錢嘅方法先啦。大家咧一聽到時間換金錢，第一時間都會諗到就係打緊嗰份工啦，冇錯啊！我哋而家做打工仔就係時間換金錢噶啦，佢就屬於第一個象限，千祈唔好誤會啊吓！我唔係話打工唔好喎，打工都有好處噶，因為咧打工仔咧雖然咧我哋嘅人工啦係固定嘅，但係咧我哋就唔需要承擔好似老闆需要面對嘅風險喎。喺今時今日嘅經濟環境，做老闆嘅人嚟講，其實真係好艱難噶。打工仔有份穩定嘅收入係相當之重要噶，因為我哋每個月都有好多開支噶嘛。咁雖然啦，我哋呢啲收入係固定嘅，而且呢個掌控權喺人哋度，但係咧都係一個相對低風險嘅賺錢方法。所以如果大家有份好工而仲有得做嘅話啦吓，大家一定要好努力做好份工喎。咁大家要保住正職嘅同時，又唔想依靠加人工去增加收入嘅話，咁當然會考慮做 part time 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大家都會睇下自己除咗正職之外，仲有幾多時間去做嘅。咁去揾下，例如一啲工作，好似收銀啊、執貨啊、補習啊、教下興趣班老師啊，例如鋼琴啊、畫畫啊，又或者做下搬運啊咁樣樣。呢啲咧都係時薪去計算嘅。咁某程度上咧，都係屬於同一個類別啦，都係打工仔啦。咁你揾到幾多，就要睇下你仲有幾多時間去做啦。同埋你嘅時薪係幾多錢啦？咁有多啲 job 咪搵多啲咯。咁所以咧都係睇工作分類嚟講，大家都係打工仔啦，用時間換金錢。不過記得天係好公平噶，我哋每人都係得24小時噶咋。咁咧，而家咧，除咗頭先我講嗰啲 part time 工作之外咧，好多人咧都會考慮咧做下外賣步兵啊，或者 Uber 司機嘅，因為佢哋嘅開工時間係好 flexible 嘅。好多人咧都會中意做呢啲工作啦，因為想幾時開工就幾時開工啊嘛。例如一啲正職工作相對嚟講個時間唔係好穩定嘅，比較難揾 part time 噶嘛。呢啲工作咧就好啱佢啦。咁但係咧佢賺幾多就要睇自己做幾多咯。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咧同自僱人士咧都真係差唔多嘅。所以其實都可以將呢啲 part time 工作咧界定為自僱人士類別噶。咁但係點都好，佢哋都係用時間換金錢嘅。不過有樣好，就係時間點用、幾時用，其實可以自己定嘅。咁對於一啲自由工作嘅時間嘅朋友嚟講就好適合啦。但係咧，我都有八卦下 Uber 同埋外賣步兵咧，其實搵得好唔好喎？咁其實總括平均 average 嚟講，市場上可能幾十至到百零，最高150蚊左右啦。其實都要睇下你腳骨力好唔好啦，同埋咧而家啲油貴唔貴啊？始終都係呢啲都係成本嚟噶嘛。如果想搵得多啲，就梗係要做啲高時薪嘅工作啦。嗱，講到高時薪咧，唔知你哋知唔知咧？其實好多專業嘅人士咧，都係自僱人士嚟噶。好似咧打官司嗰啲大狀啦，出去開診所嗰啲家庭醫生啦，佢哋都係㗎喎，搵佢哋見一面啫，可能大概10分鐘啦，都要幾百至幾千蚊啦。所以咧，以前啲阿爸阿媽咧都會叫我哋，喂，你大個梗係做乜師乜師啦，因為專業人士個時薪高啲啊嘛。咁我道理上又啱嘅，不過咧，其實佢哋同我哋一般打工仔都面對緊相同嘅問題嘅。
佢哋都係咧有返公司有收入，冇接觸就冇收入，所以某程度上咧，佢哋都係喺財富四象限嘅分類嚟講咧，都係時間換金錢，只不過佢哋係自僱人士咁解啫。咁我哋一般嘅打工仔，如果又唔係專業人士，又冇咩手藝賣得錢，例如即係時裝設計師啊、蛋糕師傅嗰啲啊，咁仲有啲咩出路可以揾多啲錢咧？咁樣咁就其實仲有方法嘅。就係 franchise 啊，特許加盟創業啦。即係假設我有份正職，咁如果我自己開個副業係做特許加盟嘅話咧，其實都有機會咧可以揾多啲錢嘅喎。因為其實咧現時好多補習社啊、音樂教室啊、台式飲品店啊，其實咧都係屬於呢種特許加盟創業嘅類別嚟嘅。咁呢啲特許加盟嘅公司咧，其實佢哋有一條龍嘅服務啦，去教啲加盟商係點樣營運呢盤生意啦。而加盟商咧需要付出嘅咧就兩樣嘢啫，時間同埋錢。嗱，時間大家都明噶啦，自己生意梗係要睇實啲噶嘛。如果自己份正職真係忙到唔得閒睇住盤生意或者間鋪嘅話咧，咁咪請人咯，都可以解決到嘅。但係除咗請人之外咧，特許加盟創業咧，仲要俾加盟費嘅喎，一般咧都要10零萬左右啦，而且咧都仲要租金啦、入貨啦，或者請老師嘅成本啦。咁所以話咧，用呢種方法咧去創業去揾多啲收入咧，其實係可以，不過咧就需要有一定嘅資金先得。同埋咧，你都需要對你想投資嘅呢個行業嘅前景好有信心先。咁話晒都要俾一定嘅投資金額噶嘛。不過咧，如果你真係好想創業嘅話咧，呢個咧的確係較為簡單嘅方法嚟嘅。咁今集啦都講咗好多主動揾錢嘅方法啦，係屬於富爸爸窮爸爸財富四象限嘅其中2種，分別咧就係打工仔 E 方法同埋自僱人士 S 方法 self-employed 啦。咁下一集咧我就會分享埋另外2種方法，睇下大家另外2種增加收入嘅途徑啱唔啱大家用啦。